去買。如果我哋真係有事嘅，因為佢個雙黃含量應該會比呢個高，比呢個高，因為佢你啱啱我冇聽到呢個，你手上呢個係30年嘅，係呢個差唔多30年啦，30年左右有啲會更大隻嘅。你睇下嗰啲年輪，你睇下嗰啲年紋，你睇下佢嗰個菌絲已經出晒嚟啦。佢飲起嚟咧會有少少桑樹嘅香味嘅。咁啊，係咁我想問咧，如果有小三陽嘅話，即係可唔可以都飲埋咧？因為咧，可唔可以？但係個潤仔包括你頭先講嘅嗰啲小咩三樣啊，咩硬乜嘢啊，跟住乾即係個潤咩硬啊，跟住同埋咧你個潤傾啊，呢啲都可以嘅。跟住而且同埋經過嗰個小島嗰度啊，小島嗰度咧1968年嘅時候咧，佢哋已經將我講啦，不如好唔好？你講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佢一講個潤，我好想笑，我轉唔過嚟。你聽我講啊，呢個廣州嘅地方，因為真嘅雙黃而家而家我哋係唔可以隨便入山嘅，喺我哋西某象。唔可以嘅，咁我哋嘅雙黃咧，特別係大嘅雙黃咧，係攞一個少一個，因為咧你有冇聽過島國啊？日某本啊，佢同埋韓國咧，佢好早咧就發現呢個東西咧可以抗啲唔好嘅嘢嘅，大隻嘅靚嘅已經俾佢哋用高價收晒翻去噶啦。市面上你話真嘅，佢含量有幾高咧？啱唔啱啊？但係我呢個菌絲已經出晒嚟㗎啦嗱，你哋睇睇，你飲落去嘅佢有好強烈嘅桑樹嘅香味㗎。我呢個你買到翻去你就試下，你買翻去你就試試，你直情試就得㗎啦。我都唔講呢個啦，因為我覺得兩個呢個999蚊嘅，今日仲好，佢有優惠價。佢點解有優惠價咧？我係食抖音嘅優惠券，佢點樣優惠券啊？我哋999蚊係平幾多啊？平80蚊，冇錯。即係919蚊，你自己喺個抖音入邊有券，你領咗券，我教你領券好唔好？嗱，我教你領券。嗱，大家點開睇唔睇到？我哋右上角有個618消費券，睇唔睇到？點開佢，跟住有啲券有彈出嚟嘅，有冇睇到？嗱，有新券點搶？嗱，有啲券，跟住搶完之後咧，你記得一定要翻嚟直播間喎，翻嚟直播間小黃先點開去拍，就已經見到可以用到嗰啲券噶啦。佢好好飲嘅，你哋有冇人買過啊？我呢個雙黃，有人買過嘅可以連上嚟。我哋今次呢個雙黃咧已經好靚噶啦，個質量唔使講。咁嗱，呢個就老身啲咧，咁會即係要切幾多落去？點樣煲啊？唔使噶啦，嗱，我哋呢個雙黃咧，佢900幾蚊咧，佢就得咁多噶咋，佢真係好貴嘅，因為佢係可以你買一盒抗羥嘅嘢，佢都好貴。呢啲係天然自然抗呢個嘅嘢，呢一盒已經就2兩噶啦。我哋咁細係一盎就一盎就2兩，我哋咁，OK，我哋一嚿仔可以煲5、6次噶啦，即係我煲5、6煲水啊。幾大煲水先？你攞2升都得，即係養生壺嗰啲定話？佢哋唔識嘅，嚟呢度攞一個煲，呢度1升。哦，即係升零啦。嗱，我加一隻靈芝落去，我加咗一隻靈芝落去就係咁高。1.8升，1.5升。你煲滿晒佢，嗱，我俾你即係一個養生壺水。我俾你睇睇我倒出嚟嘅水靚唔靚？靚。唔磨粉，你哋中意可以磨粉佢嘅，你有條件嘅磨粉嚇。我哋唔中意磨粉嘅，點解咧？因為我磨咗粉，你唔知道我嘅東西好定係唔好。冇錯，係咪啊？攞咗翻去你哋都唔信啊！話啊，小婉啊，你呢個你呢個雙黃好唔好？切塊㗎，熱切塊㗎。我哋會翻到去西藏咧，翻到拉薩，然之後開視頻切塊㗎，貴嘅雙黃。咁，小媛姐，小媛姐咁樣嘅，我有個朋友就係嗰啲個肺啊個 can 就其實係好翻㗎啦。之前咧1-2年前咧係反复過，又食過嗰啲即係嗰啲叫咩啊標咩靶藥啊。咁但係就好翻嘅，依家個人好翻嘅，但係咧佢好奀瘦啊，即係佢可唔可以又飲呢啲咧？嗱，佢即係講嘢都冇氣啊！如果你驚寒嘅話咧，你可以加粒紅棗就得噶啦。嗱，我俾你哋睇睇啦，你哋市面上你哋平時係咪買呢一隻雙黃啊？呢啲係咪幾百蚊一斤啊？呢啲幾百蚊一斤啊？嗱，你哋可以睇睇我嘅雙黃同埋呢啲雙黃有咩區別噶？我再睇落去厚啲咯。呢啲唔係雙黃嚟嘅，呢啲係咩嚟噶？咁靈芝樣嘅？呢個叫乜嘢？你問問阿老姜，呢個叫乜嘢？呢個叫岩黃啊！嗱，你睇下佢嘅，你自己睇睇佢入邊啊！嗱，你睇清楚，好似啊，好似係咪？係咯，係咪？啱唔啱？好似睇落去又似，但係又好似唔同嘢咁樣嘅。我同你講，你幾百蚊你可以買呢隻噶，隨便都有得買嘅，幾百蚊呢啲大把，廣州啊咩地方大把嘅呢啲，點 mark 得到係咪？嗱，我呢。